我哋而家最大嘅敵人係乜人啊？係美國定係印度定係日本啊？其實係嗰啲貪污腐敗嘅官員啊，係嗰啲抵制外資企業俾國內員工加人工嘅人啊。其老母啊，馬斯克俾上海工廠嘅員工道歉，就講想盡辦法來提高福利待遇。但係呢，我哋有啲企業呢就帶頭去抵制，理由係破壞市場平衡，打壓本土企業。就係嗰啲將進口車翻倍價買入來嘅人，連日本人都冇理解點解原本價值20萬嘅車要加價到100萬賣俾自己人呢？仲有嗰啲賣東西嘅人呢，就係識得吹水，出問題冇解決問題，就係先解決你個人。仲有嗰啲搞轉基因食品嘅，仲有嗰啲將毒藥當係食品賣嘅，仲有將你個人呃去東南亞搞電詐嘅，還有嗰啲專門呃國內老百姓嘅人。仲有嗰啲喺網上假裝愛國嘅，自己碌完任務就走佬嘅人，嗰啲專門建議點樣整老百姓嘅專家，信唔信我冇知道啦。但係嗰啲拐賣兒童嘅呢，查到一個就應該槍斃一個，真他媽的敵人中嘅敵人，其老母啊！而家敵人太多咧，我哋到底頂唔頂得住啊？